15.3公里，平時行山呢，聽到呢個數字呢，真係會驚㗎。但係如果我話俾你聽，啲15.3公里全部都係平地嚟嘅喎，冇錯。今日呢，我哋係要用對腳嚟橫跨大半個香港島，由西寧街公園出發，沿住海邊直接衝到去筲箕灣嘅香港抗戰及海防博物館。橫跨咗9個核心海濱長廊，堪稱係香港史上最長嘅散步路線啊！喺炎熱嘅天氣下，最啱呢就係跟住我去行呢一條路線啦。咁啊，記得喺出發之前呢，幫手訂閱我呢個頻道，同埋俾翻個 like 支持下啦！我哋即刻出發，活力環島長廊維港徑。呢度係西寧街嘅公園，我哋今日會行活力環島長廊，其中嘅一段就係維港徑。點樣可以嚟到西寧街公園呢？最簡單方法呢，大家可以喺上環嘅西港城搭5號 B 嘅巴士，咁啊嚟到呢個西寧角站落車啦，然之後就再落呢條樓梯，就可以嚟到呢一個西寧街嘅公園噶啦。到底咩係活力環島長廊呢？咁等我簡單講解一下先啊。呢條長廊咧係由行政長官喺2022年入邊嘅施政報告咧提出嘅，咁啊計劃要打造一條全長60公里，環繞整個港島嘅跑步同埋行山步行徑。咁而活力環島長廊咧，主要咧係由5條主題嘅路徑去組合而成嘅，咁分別就會有直下徑、魚兒徑、晴沙徑、綠油徑，同埋我哋今日會行嘅維港徑。喺呢個正式出發之前，借大家少少時間幫我個頻道賣個廣告先啊！豬仔團主要係一個介紹香港行山路線嘅頻道嚟嘅，我會以香港4徑同埋各區嘅郊遊路線去為主。另外呢，我亦都會緊密留意同埋介紹香港政府新改善或者一啲新落成嘅新山徑嘅，就好似之前拍攝過嘅半億工程啦，同埋而家講緊嘅活力環島長廊等等啦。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第一時間知道香港而家有啲咩最新嘅山徑嘅話呢，咁啊記得一定要訂閱我呢個頻道咯，同埋撳埋個鐘仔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好，正式出發。我哋今日呢嘅起點就係西寧街公園啦，咁而終點呢就係香港抗戰及海防博物館。成條線呢個水平距離呢大約有15.3公里。雖然咧聽落就好似好長，但其實咧完全係冇難度嘅，因為咧全程都係一啲平坦嘅海濱長廊嚟嘅。咁中途咧我哋會經過9個核心嘅海濱長廊同埋主題區啦，包括咧就係畫面上見到呢幾組嘅。講翻今日嘅天氣先啊，天文台嘅預報係27度至到31度，天氣係相當炎熱噶。咁啊，行山啊、郊遊啊、散步啊，都必須要帶翻足夠嘅水，同埋做好防曬啦。好啦，咁第一個點呢，我就會去到呢一個西環海中心公園啊。咁由呢一度西寧角啦，去到呢一個西環海中心公園呢，水平距離有2.1公里。咁啊，頭先都講過啦，全部都係一啲海濱長廊，好靚嘅路線。咁啊，西寧街公園啦，咁我哋就會喺呢個方向，呢個方向過去啦。呢一邊呢，亦都係講緊係直下徑嘅起點啊，直下徑嘅起點啊，咁啊片頭都介紹過啦，咁啊有興趣睇翻我直下徑啦，咁可以駁翻嚟呢個維港徑嘅。咁啊首先戴翻個頭盔先，咁啊講翻俾大家聽，我今日行嘅時間咧係7月1號，即係呢一個回歸紀念日。咁而呢一日咧，咁究竟我哋行呢個維港徑嘅金紫荊廣場啊，或者係去到金鐘嗰附近，會唔會有封路呢？咁其實我都唔係太清楚。咁如果封路，咪行翻出邊馬路咯。咁呢個係好彈性嘅。咁啊嚟到盡頭呢，我哋要轉翻上馬路咯。呢度行過咗籃球場出口，我哋轉左，跟住會經過好多工廠大廈嘅，跟住就會嚟到域多利亞公眾殮房。咁前面就係巴士總站啦。我哋而家要轉左呢個方向去。咁前面呢一個呢，就係加多近街海濱長廊啦。你前面一直行就係㗎啦。有建樹啊！呢個係棵樹嘅名嚟嘅。咁啊玩食字喎。
咁我哋就行完加多近街海濱長廊。咁啊呢個位香港人嘅話，我就會介紹多少少，因為我諗大陸人就唔使點多介紹，好中意嚟呢度打卡，我真係冇明白。咁呢度就係堅尼地城嘅新海旁。咁呢個位已經揦一條繩啊，係咪因為影相嘅關係？好啊，咁啊我哋就呢邊直去啦。跟住我哋就要喺呢個方向去，呢個方向去。跟住就會見到有堅尼地城巴士站啦。咁啊跟住個海旁直去就啱噶啦。咁呢度就係卑路乍灣嘅海濱長廊啦。咁啊呢度個牌寫住就係一直通到去呢個筲箕灣嗰邊可以，就係呢條維港徑啦。呢個海濱長廊好短嘅啫，咁去到盡頭之後咧，我哋又要屈翻去馬路邊啦，跟住又係轉左嘅。咁啊有個好清楚嘅指示，就係中西區嘅海濱長廊啦。咁啊會先經過呢個堅尼地城泳池，挨住馬路邊直去。當你見到屈地街嘅電車站，跟住我哋就會轉左。即將就會轉翻入去海濱長廊啦，我哋就轉到入嚟中西區嘅海濱長廊，前面就係呢個西環嘅海中心海濱公園啦。咁我哋由呢一度過到去下一個點就係呢一個信德中心，由呢度過到去水平距離1.7公里，都係海濱長廊收葺晒㗎啦，而且係收葺咗好多年添嘛。呢個改建嘅碼頭咧已經係10幾年㗎啦，即係改建咗10幾年。咁啊，以前就當然啦，即係啲航運啊，或者係啲碼頭，即係上落船咁樣啦。咁我覺得而家去改建做呢個公園咧係唔錯嘅，因為始終啦，即係香港人口老化，咁啊好多退休人士咁啊都中意釣魚，咁啊加埋呢個即係西營盤區咧，咁人口嘅比例，即係講緊個年齡比例咧都比較高啊。咁所以咧一早咧有好多啲唔同嘅老人家啦，或者係一啲青年人啦，咁嚟釣魚咧。係唔錯啊！即係起碼身體健康啲先啦。咁但係啲魚夠唔夠分咧？因為真係好多人喎。呢個活力環島長廊嘅維港徑咧，附近係有好多廁所嘅喎。你變態㗎！屋企咁多廁所。西營盤海濱公園啦，咁我哋而家就喺呢一個位置。咁啊好多年㗎啦，呢度已經整好咗好多年，經常性都會有啲翻新工程同修葺嘅。咁啊，前邊咧都見到信德中心啦。嗱，信德中心就係紅色嗰座。呢度有條瀡滑梯啊。咁呢條瀡滑梯，如果夏天嚟瀡嘅話，應該都幾辣喎，因為全部都好似係金屬嘅感覺咁樣啊。哇，辣手嘅喎，真係辣手嘅喎。瀡落嚟應該1-2秒都應該會熟㗎啦。跟住會經過埋中山紀念公園體育館。呢度仲有啲玩沙嘅地方添啊，人造沙嚟嘅。穿過個球場，見到條馬路，跟住繼續海濱長廊。信德中心就喺我哋眼前啦。呢度有一隻好靚嘅船啦，就去睇下先。香港潮州商會嘅前邊呢一度就係港澳碼頭信德中心，咁下個點咧就會係中環碼頭啦。由呢一度過到中環碼頭水平距離1.3公里，都係一啲海濱長廊啦。之後都唔再長氣講噶啦，都係海濱長廊啦。穿過信德中心，佢前邊呢度就係中環碼頭，跟住就喺前面呢一個路口入。前面呢個位就係中環碼頭海濱長廊，咁啊呢度全部都係去港內嘅地方嘅，即係講緊係長洲啊、坪洲啊、
愉景灣啊嘅船啊，全部都可以喺呢度搭嘅。港內碼頭啊，咁呢度就係中環碼頭一個比較出名嘅地方啦，因為搭天星小輪過尖沙咀就係喺呢一個位置，已經變成一個觀光嘅天星小輪啦。前面呢一個咧就係香港海事博物館啊，咁入邊咧有啲好得意嘅歷史價值嘅嘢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咁大家有時間就入去望一望咯。咁前面望住啦，對面呢度就係尖沙咀嚟嘅，即係尖沙咀啊，隔離最高嗰個就係ICC 啦。好啦，由呢個位咧過到去下一個點咧就係金紫荊廣場，由呢度過到金紫荊廣場水平距離1.6公里。咁你睇下見到前面幾多遊客？咁我哋就陪住啲遊客一齊行過去金紫荊廣場啦。呢粒提子就係叫你唔好中嗰啲騙徒計啊！即係例如買嗰啲水咧，千祈唔好咁容易中計啊！無牌水詐騙政府案揭示物流處把關不力。嚟到呢個位咧，其實話到俾你聽咧，我哋已經係行咗大約2/5啦，喺呢度。封咗喎，會唔會真係因為7/11嘅關係咧？咁我哋已經要行上邊啦。咦？咁咪可能會入唔到去會展嘅金紫荊廣場咯。果然不出所料，守衞森嚴啊！咁我哋要兜翻入去灣仔嗰邊過啦。冇辦法啦。但係嗰條路直行過去會展好快嘅啫。咁我哋兜一兜啦。幾經轉接下咧，我終於都嚟到呢一個會展中心金紫荊廣場嘅外圍，因為講頭先今日7/1，咁所以咧嗰個位係封路係好正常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其中一個點啦。下個點咧就係呢個東岸公園。由呢一度過東岸公園咧，水平距離2.6公里。正常情況之下咧就可以經下邊呢條路過去嘅，但係當然啦，7/1就過唔到啦。所以咧有少少特別啦今日。大家平時如果要行嘅話咧，就絕對係過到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就過去東岸公園啦。我哋轉入去咯喎。有啲關於鐵路嘅擺設啊，大家可以打下卡影下相啦。前面直情有個車卡添，都幾精緻喎。即係呢架地鐵都幾得意，入去望下先。有冷氣喎。海濱站係存在嘅，不過架車唔會泊喺度啫，即係講緊真係會行駛嘅車就唔會泊喺度嘅啫。呢個應該係東鐵線嚟嘅喎。我嚟到呢個盡頭啦。我哋要喺呢個位置咁樣去兜翻過呢邊，繼續直行嘅。見翻呢個簡易地圖，我即係話俾你聽咧，我哋今日原來已經行咗一半嘅咯喎。嚟到呢一個灣仔海濱嘅位置，我哋已經行咗一半啦。我剩翻一半嘅路程咧就會完晒啦。前面呢度就係紅隧入口，香港去九龍方向。
呢條路仔行，轉咗入嚟鴻興路啊，係啱嘅，係啱嘅。跟住會見到遊艇中心，前邊嘅路口轉右。好啦，跟住我哋要經過整個遊艇會，跟住經過告士打道同埋維園道嘅交界，繼續行。呢度就係活力避風塘主題區，咁啊見到有好多船隻啦，即係避風塘已經變咗係一啲遊艇會避風塘啊，即係高級避風塘啊！呢個就係好，咁啊直行啦，前面已經見到東岸公園，經過銅鑼灣消防局。跟住轉左，跟住呢個路口入去就係東岸公園。呢度東岸公園，咁下個點呢就係呢個北角郵輪碼頭。由呢度過到去呢，水平距離有1.6公里。咁啊，都係一個新起嘅東岸公園。新起嘅定義其實都係起咗，應該我冇記錯有成4-5年㗎啦。咁啊，已經係完全搞掂晒㗎啦。報個數俾大家聽下先。我由西寧街行到嚟呢一度呢，個水平距離計埋我冇入金紫荊廣場，即係屈出邊馬路呢，總共行咗10.5公里嘅時間係用咗2個半鐘頭，咁我已經行到過嚟㗎啦。都係屬於慢行嘅，即係慢慢行咁樣啦。前邊呢一嚿就係嗰個呢個係設施嚟嘅，即係唔係一個打卡位，不過佢整到好似好靚咁樣啦。嗰啲排風位好似係。呢度係東岸公園嘅第2期啊！行翻呢邊先，嗰邊單車行嘅。呢度涼爽好多啦，因為呢個位就橋底啊，唔使俾太陽直曬啊。呢度可以霸台霸地啊！呢個位係一啲 gathering 嘅地方嚟嘅。呢個位置好豐富啊，即係講緊個設施好豐富啊，有啲1、2、3紅綠燈嗰啲啊。呢度係仲旺過24/7嘅健身中心嘅。過完個姐姐聚腳地之後呢，前面見到嘅就係北角碼頭呢度。佢好似想打造到好似一個漁人碼頭嘅感覺喎。我哋嚟到北角碼頭。呢度係北角渡輪碼頭啦，咁下個點呢，就係葛量洪滅火輪展覽館。由呢度過到去呢，水平距離2.2公里，2.2公里啊，尾二一個點㗎啦，已經係。咁啊，呢個郵輪碼頭係街市嚟㗎，又係街市嚟嘅，有魚賣嘅。呢邊呢個碼頭呢，啲船呢係去呢一個觀塘嗰邊嘅，觀塘嘅。好啦，前面就係玻璃橋啊，東岸板道嘅好出名嗰個玻璃橋。咁啊，大家記得行呢個東岸板道嗰陣時，要攞翻個鞋套咯喎。個鞋套呢度係有供應嘅，即係驚你隻鞋可能踩嗰啲污糟嘢啊嘛，然之後踩落去咁啊，整污糟個玻璃咯。得幾格嘅，即係你唔好以為係好多啊。我幫你數數先，1、2、3、4、5、6、7、8、9格2行，即係18塊玻璃。大家放心啊！嗱，呢條橋好穩陣嘅，即係唔會咁容易冧嘅。冧咗都應該冇問題嘅，即係下邊我諗都好容易可以救得翻你上嚟嘅。
整個東岸公園已經行完啦，咁我哋而家就要經呢條馬路直去，跟住過咗呢個閘，我哋就進入咗鰂魚涌海濱公園。嚟到盡頭就要轉返出去行人路，馬路邊嘅行人路，再屈返過嚟海濱長廊。好啦，呢度就係葛量洪號滅火輪展覽館，我哋上去望下先嚇。好，左邊，哇，好宏偉啊！船嘅下方咧就係一啲船嘅歷史嚟嘅，即係曾經有啲咩戰績啊咁樣啦。睇完歷史之後咧，可以上船嘅，呢個位可以上船。呢個係一個急救室喎，都幾完整下嘅喎。休息室，咁可以再上一層樓嘅。好啦，咁參觀完呢個葛量洪號滅火輪嘅展覽館之後呢，我哋下個點呢，就係我哋今日嘅終點，即係呢個香港抗戰及海防博物館。由呢度過到去呢，水平距離有2.4公里。咁我哋今日嘅維港徑活力環島長廊嘅維港徑呢，就行晒㗎啦。咁啊，離開呢一個滅火輪，繼續行埋最後呢一段路，一個接一個嘅海濱長廊，跟住第二條。好啦，咁啊西灣河海濱公園啦，咁啊呢個位就係西灣河海濱公園。咁啊西灣河㗎咯喎，咁啊應該就到終點㗎啦。會經過西灣河碼頭，呢度一樣有船可以去到東龍島嘅。雖然大家認知中東龍島應該就係三家村啦，即係喺油塘嗰邊上船嘅。跟住經過水警總部，水警啊，跟住會轉入嚟停車場同埋巴士站。再轉返出嚟海濱長廊，跟住出到嚟愛秩序灣海濱花園。經過呢個愛秩序灣公園嘅廣場，經過香港藝術學院。跟住會經過筲箕灣魚類批發市場，沿住馬路邊行，跟住就會見到有個路牌寫住香港抗戰及海防博物館，呢個方向直去就係我哋嘅終點㗎啦。咁啊嚟到呢個香港抗戰及海防博物館啦，即係今日嘅終點啊，我哋已經到啦。咁啊可以上去參觀下嘅，咁我哋入咗去先，跟住我就會總結返今日整段活力環島長廊維港徑嘅路線。參觀完個博物館，總結返段路，今日一共行咗18.5公里。
總共係行咗4個鐘頭15分鐘啊！嗱，呢個時間係我慢行嘅，慢慢行一路影相啊、拍下嘢咁啦。咁成條維港徑咧係完全冇難度，唔難行嘅。咁啊，因為咧個跑步嘅路線啊，同埋沿住岸去行咧，唔會話太熱嘅。好啦，咁活力環島長廊咧，其實5段我都分別拍過㗎啦。咁但係就唔係完整拍晒嘅。咁我都將會有啲濕碎碎啦，即係例如晴沙徑嘅嗰啲海邊啊，或者係一啲綠油徑嘅大潭啊嗰啲，其實我都冇刻意去拍過嘅。咁我都將會補翻其他嘅路線嘅。好啦，咁啊，希望大家睇晒呢個活力環島長廊之後咧，有時間記得行個圈咯。雖然政府未話起晒嘅，咁我都仲有少少嘅，咁但係大家都可以試下行個圈啦。咁啊，感受一下呢個整個港島嘅氣氛啦。好啦，今集嚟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集見，拜拜。